好，呢度係博客欄目同 AS 傾下偈，我係 Season， 喺我對面係見證廣州30多年變化嘅嚟自香港嘅大灣區哥哥 AS。每個星期我會喺廣州舊城中心用15到30分鐘嘅時間同 AS 傾下偈。AS 好，你好，Season。係今期呢就因為自己都有小朋友，咁就想同你探討一下點樣去培養或者係教導小朋友喺價值觀上邊唔好太偏頗呢方面嘅問題。咁首先想先由使錢開始去問啲膚淺啲嘅嚇，就係AS你第一次俾小朋友零花錢有冇印象啊？我冇印象，因為細個嗰陣時係應該佢哋媽咪俾錢佢哋，我冇印象。因為我知道你其中一位小朋友係偏向金融呢方面嘅喺市場嘅係啦呢方面嘅行業嘅，咁所以就由呢度開始去問，係咪一開始就有去培養佢哋嘅金錢意識啊、錢財觀啊之類嘅？其實好坦白，我自己就冇。但係你問呢個問題咧，又好有意思。我認為嗱，我有兩個小朋友，唔係小朋友啦，大人啦，個仔咧而家咧就喺一間跨國嘅金融公司嗰度做嘅。咁係一個基金經理。咁另外個女咧就係自己做自己嘅同時裝有關嘅小生意嘅。我睇過你個問題之後咧，我覺得其實個細路嗰兩個細路，嗰兩個仔女咧，佢結果做嗰啲嘢咧，其實可能真係受我同埋受佢哋媽咪影響，係都幾大。所以到最後做咗佢哋而家嘅職業咯。因為佢哋媽咪咧係佢對投資咧係好有興趣，同埋係有睇法嘅。咁我記得大仔咧，佢就係讀中學開始已經成日，因為佢媽咪都響屋企有好多機啊諸如之類。咁佢知道佢媽咪做咩嘅，佢亦都有問嘅，佢媽咪亦都有答佢嘅。咁就一直都佢哋成日都係傾嘅。咁我覺得佢到最後佢大學畢業，我個仔讀呢個資訊科技嘅。咁但係你知而家就乜嘢嘢都係 IT 噶啦。咁但係佢到第一份工開始咧，已經係同金融有關噶啦。所以我認為喺呢方面咧，佢係受佢媽咪受佢媽咪影響。至於我個女咧，佢就由細到大都中意靚嘅。咁但係我覺得佢最後點解選擇同做時裝有關嘅生意咧？係我成日佢睇我哋做生意嘛，睇我做生意，我亦都覺得佢係有興趣嘅。咁所以咧，我覺得我哋做嘅嘢，即係佢哋父母做嘅嘢，係對佢哋將來做咩職業係有影響。但係至於係咪大仔做金融，個女做時裝，其實呢樣我相信係同佢哋自己嘅性格、佢哋自己嘅愛好有關嘅。咁所以到答你呢個問題，就係一個後生最後會做乜嘢？我覺得受家庭影響一定好大，但係佢決定性嘅可能都係佢哋自己嘅性格同埋喜好。咁做父母嘅可以喺從中點樣去助力啊、引導啊？有啲可以積極啲啦嘅方法啦，有啲可以消極，即係被動啲嘅方法啦。積極啲嘅方法，咁你咪當佢即係思想萌芽、性格萌芽嘅時候，多俾機會佢嘗試唔同嘅嘢咯，係咪啊？音樂啊、文學啊、數學啊、烹飪啊、美學啊。咁你咪多佢。雖然而家我都知道社會，唔好俾啲細路仔太過辛苦、太過捲。其實呢種唔係一種辛苦，唔係捲。你唔俾壓力佢就得㗎啦，俾佢嘗試唔同嘅嘢啊嘛。你唔好話嗱，我就叫你學芭蕾舞，但係你幾時要考到咩級咁，梗係唔好啦。但係你俾佢試多啲，冇壞㗎。呢個就係一個比較積極嘅方法啦，去影響佢嘅興趣啦。因為如果佢唔接觸過，佢點知佢有冇興趣啫？係咪？一啲我覺得係有用，但係亦都唔需要做啲乜嘢嘅嘢咧，就係父母做翻自己。即係因為喺屋企裏邊成日對住，其實細路仔有觀察嘅，佢知道佢見到佢爹哋媽咪做乜嘢咧，其實佢學嘅機會係好大嘅。
咁所以咧亦都自然添。所以我認為爸爸媽媽要向啲細路仔面前，其實幾時都做翻真嘅自己啦。但係尤其是向啲細路仔自己面前，如果你唔想啲細路仔做一樣嘢，你最好唔好做啦。譬如話唔想佢哋冇禮貌，咁但你日日都咁冇禮貌嘅。你唔想細路講污言穢語，你日日都講粗口嘅，咁點得咧？咁你想佢孝順你，但係你對上一代又似乎唔係好孝順，咁你叫啲細路仔點樣跟咧？咁所以響積極嘅方面就鼓勵佢哋多去接觸唔同嘅嘢，俾條件佢哋去接觸唔同嘅嘢。響一個言傳身教方面，你做翻你響屋企裏邊做翻你自己。用你認為啱嘅價值觀去影響佢哋，咁我認為就係咁咯。咁樣可唔可以講翻你自己啊？因為喺過去嘅某一期欄目，你有提及媽媽喺度教落門前冇債主，家中冇病童。呢句其實話對於我聽落都好受用。咁喺教育入邊咧，唔係淨係學習嘅嘢噶嘛。咁家庭都言行舉止，猶如你頭先所講，係有更加深嘅影響。可唔可以都舉例你嘅父母輩嘅一啲生活細節對你嘅影響？我爹哋媽咪已經過咗身好耐啦，但係我媽咪係唔識字嘅，係唔識字嘅。咁我爹哋咧係識字，但係佢亦都係一個好基層嘅工人，佢係開巴士嘅。咁我記得佢哋唔識講大道理，真係我未聽過佢講大道理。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我哋幾兄弟姊妹都感謝之餘咧，亦都真係好佩服。咁你知我哋嗰陣時後生嗰陣時，香港其實係一個好相對仲係好貧困嘅社會嚟。好多細路仔咧讀完小學，甚至未讀完小學就要出去做嘢啦。咁我哋爸爸媽媽從來冇一次叫過我哋出去做嘢。總之佢反正佢嘅講法就係你讀得就讀。當然佢唔可以教我哋，佢哋都唔識教，亦都冇可能教我哋。但係佢會盡佢嘅能力去供我哋去接受我哋最好嘅教育。呢樣嘢我覺得真係好感激佢。同埋亦都令我諗起啦，或者令我感覺到咧，其實一個人嗰個信念道德咧，其實同佢嘅教育所受嘅教育程度咧，可能冇必然關係嘅。佢認為嗰樣嘢啱，佢認為嗰樣嘢應該做，佢就會去做。無論佢識唔識字，佢認為教育重要，佢就希望佢啲細路接受最好嘅教育，就係咁咯。試下你嘅家庭入邊係冇所謂嘅吃苦教育呢樣嘢嘅。係。我唔認為令啲細路吃苦就可以教育到佢哋咯。嗱，譬如一個我哋中國歷史吃苦教育嘅好嘅例子就係臥薪嘗膽啊嘛，係咪啊？我唔認為勾踐復國，啲成功復國報仇係因為佢臥薪嘗膽。臥薪嘗膽只不過係因為佢夠決心，佢想多啲時間用學習又好咩都好啦嚇，所以佢令到自己瞓少啲、食少啲，用時間方面，咁佢達到佢嘅目的。所以咧，我認為而家要教好細路，唔係話去對佢好惡啊、鬧佢啊，希望佢發奮啊，呢個係一個我認為一個唔好，亦甚至一個唔對嘅方法嚟。其實係應該盡量令佢揾到佢嘅興趣，鼓勵佢，佢有興趣咧，佢自然就會更加容易去揣摩、深入學習，甚至享受佢嘅興趣。咁我哋就盡量響各方面支持佢。即係當然啦，每一個國家、每一個家庭嘅資源都係有限嘅。咁我哋作為父母，咪盡咗自己能力，咁我覺得就得㗎啦。亦都唔需要太攀比，係咪？點人比死人邊有得比嘅啫？我哋俾咗佢哋可以接受，而我哋能力可以付出嘅教育，咁就我覺得應該係得㗎啦。所以我認為唔係話要用一種極端甚至係壓迫式嘅方法，你要點，唔係，而係我哋係要引導佢、鼓勵佢去做佢自己做嘅嘢，或者係做一啲我哋認為係啱嘅嘢。呢個係我係相信引導同埋教育，而唔係相信所謂
你仲係講咩啊？苦吃苦，我唔認為，我唔認為人應該為吃苦而吃苦。我哋要做到某啲嘢，譬如我哋要做好自己嘅事業，要國家偉大，唔係一吃苦就得㗎。我哋一定要信呢樣嘢，同埋個方法要正確。如果我哋為吃苦，可能咧國家未偉大，我哋已經死鬼咗啦，因為營養唔夠啊，因為咩嘢啊咁樣。係，有道理係喎。咁喺家庭入邊，其實兩代人之間係有些家庭係會有溝通問題嘅。咁喺呢方面，Alice你係點樣同仔女去保持一種溝通嘅咧？有咩方式可以去保持兩代人嘅溝通？我而家仲同啲細路，即係佢仔同女咧，都係好頻密，有傾偈啊。所以我真係唔覺得有咩問題喎。但係有啲小朋友會有青春期，咁可能就我諗個個細路都有㗎啦。拒之門外對父母嘅一啲，我覺得呢樣嘢唔係好似你講得咁簡單嘅。譬如一啲好極端嘅譬如話鎖埋自己唔會見人啊，呢啲其實係一啲好極端嘅例子，同埋佢嘅成因唔係可能會係極之複雜嘅。唔可以好簡單講話佢反叛，呢個一定唔係。可能佢嘅心理啊，其實可能好多嘢加埋嘅。所以喺絕大部分嘅普通家庭啦嚇，我認為最緊要就係都係做翻自己。咁你爸爸媽媽放假多啲帶佢哋出去，平時喺屋企大家一齊食飯嗰陣時多啲偈傾，有講有笑啊，唔好成日逼佢咩受苦教育啊。你就係講嗰啲又或者要佢有咩壓力啊？你要呢次考試要幾多分啊？你入到咩大學啊？或者中學啊咁樣。其實你只要我哋令到佢對佢做嘅嘢有興趣，盡咗佢自己嘅能力，我哋就要接受。真係好重要。譬如今日我翻嚟，今朝我喺香港翻嚟，其實有一樣嘢我真係好受感動。我係搭好早嘅直通車翻嚟嘅今日。咁我響西鐵站咧，好遠咧，我見到一班其實年紀都有咁上下嘅人，着住嘅男女都係着住一件反光嘅背心。個背心我好奇怪，點解會響車站裏邊着件反光背心嘅咧？我行近，我睇到咧，原來係嗰啲咩香港弱智人士父母聯會咁上下嘅嘢，原來佢係帶佢哋啲細路咧嚟香港嚟，我諗係嚟呢邊玩，係嚟呢邊玩去，所以要搭高鐵。咁我嗰陣時我就開始即係睇下佢哋啦。咁其實嗰啲弱智人士都好大年紀嘅啦，我估好多係30-40歲，嗰啲爸爸媽媽60-70歲。但係佢哋真係好錫佢哋噶。即係我就覺得呢啲就真係愛咯，真係。即係我諗佢哋好明白個細路仔可以做嘅嘢係好有限，亦都唔可以喺我哋心目中我哋仲可以講得上喺我哋普通人心目中嘅前途。佢嘅付出係就 one way 嘅啫，係單向嘅啫。但係嗰下我真係感受好深，係。我覺得呢啲真係係一種冇要求嘅付出。我哋自己普通家庭都希望望子成龍。佢哋知道係好難，根本係冇可能。但係佢哋都係咁樣。所以我覺得我哋係咪應該學下咧？你生得佢出嚟就係佢父母。唔好諗咁多，就係為佢好就得啦。真係以上係到我而家都覺得係真係好感動。好感動，係，所以係咯，所謂嘅溝通其實基於有愛，就唔係咩問題。唔係教係真係好重要。琴晚我又有即係有另外一個小故事啦，咁就嗰個又另外一個。琴晚我喺一間大學嗰度上去佢哋嘅教職員會所食飯，咁我就入 lift 啦。咁突然間有個好得意嘅，我唔知幾多歲，我而家年紀大，我唔知啲細路幾多歲係點樣嘅。總之反正咧咁一個矮滴得嘅細路仔走入嚟，攔住咗道門唔閂得。咁我梗係撳住啦，名間。
整咗啊！咁佢攔住咧，原來咧就等佢爹哋媽咪。咁佢爹哋媽咪見唔到，我係響個升降機嘅另外一邊嘅。咁佢媽咪行另外一邊嘅，咁入嚟嘅，佢一直都唔知道有人喺度嘅。咁佢突然間見到入咗一個 lift， 見到有我，咁佢哋好唔好意思？佢話：你唔可以撳住個 lift 㗎，人哋即係你會阻住阿伯伯㗎咁樣。其實我覺得佢應該叫我叔叔或者哥哥好啲。咁我話梗係冇所謂啦。咁唔得㗎，唔可以咁樣㗎，就做細路仔要教㗎。咁我又覺得係，咁我話弟弟第時你見到如果屋lift 裏邊有人咧，就唔好攔住啦。咁佢爹哋媽係咯，你記住伯伯講嘅嘢啦咁樣。我覺得呢個好小事，但我覺得呢啲咪教育咯。唔使一定咩大道理。當然咧，嗰間係間大學嚟嘅，但係其實呢啲嘢我諗好多家庭都會做，亦都應該做，係咪啊？唔好淨係諗住教學就係好大，就係一個好大嘅事啊！又要補習啊，又要揾人去教啲細路去報大學啊，點樣寫嗰啲推薦書啊？唔應該係咁，唔應該真係淨係咁樣咯。有時呢兩件事，一個年紀細路細啲嘅，一班年紀大嘅，一個係我諗佢爹哋媽咪係我琴晚見到嗰啲，仲係希望佢將來可能都做個教授。但係今日朝頭早見到嗰啲係冇可能，但係個愛係一樣嘅，就係咁啦。多謝阿師，好感慨啊！突然間，所以喺節目最後都係想邀請你推薦一下，有冇關於呢啲價值觀啊、家教啊之類嘅書籍，或者係你自己中意嘅，覺得同今日嘅話題有啲關係。本來咧，我想推薦嗰個動物咧，就似乎係同我哋今日講嘅冇話題，但係傾下咧，我覺得咧係有聯繫嘅。嗱，我而家都好耐冇睇，所以我好多嘢記得都好模糊。而且因為而家越嚟越懶惰咧，亦唔係話你俾咗我就真係走去抄做功課。我記得我後生好多年前啦，好似唔係後生咁咧，就睇過一個蔡元培嘅《中國哲學史大綱》咁上下。大家唔好俾佢個名大綱嚇窒，其實一啲都唔大，只不過有綱嘅，即係有個框架，就一啲都唔大嘅，係一個科普嘅嘢嚟，或者文學普及嘅思想史普及嘅嘢，好易讀嘅。咁你知道蔡元培咁係我哋中國民國嘅，其實佢係清朝人咁啊，但係佢係舉人嚟嘅。佢係直情科舉嘅啊！咁佢後尾又都係北大嘅校長啦啊！咁五四運動嗰陣時，佢講一句好重要嘅説話，佢話殺軍馬者道龐兒。呢句説話係咩？係其實係東漢嘅一個語言嚟嘅啊！咁你要自己有興趣就抄上網抄下。咁嗰個意思即係點咧？嗰個語言就係咁嘅。我記得佢話咧，以前有個人咧，有匹馬，係好肥壯嘅，又跑得快。咁喺條街嗰度行嗰陣時候咧，嗰啲道龐兒啊，即係側跟嗰啲路人甲咧，就成日鼓掌叫佢跑快啲。咁嗰個人聽到咧，又真係想威，咁又跑快啲。越多人鼓掌咧，佢跑得越快，結果跑死咗隻馬。咁呢句説話咧，就係佢就講五四嗰陣時，其實社會好多騷動，好多輿論啊，就話啲學生啱，鼓勵佢哋去做即係衛國啊，要拒簽不平等條約啊嗰啲咁嘅嘢。其實個出發點冇錯，但係呢種鼓勵咧，令到啲細路咧盲目去做佢哋自己嘅嘢。咁啊，結果咁你知啦，又俾人拉啊，有好多即係有對啲細路仔到最後嗰個結果都係個人承擔得好唔好，有啲似我哋2019香港嗰啲學生，有好多參與騷動嘅學生到最後要坐監啊咁。我暫時不論個出發點係點，但係呢句殺軍馬者道龐兒係好重要。咁嗱，呢個咧就同我哋今日講嘅教育有關。家教，我哋點樣去教下一代咧？我哋係咪就咁盲目讚佢咧？佢要乜嘢我哋就俾乜嘢咧？
又或者係好嚴苛咧，要喐親你乜都唔啱噶啦，喐乜嘢我都鬧，唔係就打你咁樣，其實真係唔啱。所以我哋應該用乜嘢方法去同我哋下一代接觸？你話難又得，你話易又得。我覺得最緊要就係將心比己。你唔想細路做乜嘢，你就唔好喺佢面前做。同埋你要鼓勵佢去，你都唔想俾人日揾啲藤條拍住你去做某啲嘢噶嘛。但係你都想人哋會循善誘噶嘛，同佢講道理噶嘛，係嘛？呢啲我覺得連我哋嘅偉大嘅教育家哲學家蔡元培都係咁啦，叫人哋真係唔好盲目去鼓勵。你一定要知道嗰件事有個法，就算你啱，你都有個法去做，有個方法，有個尺度，就係咁咯。做父母都唔容易，非常唔容易，但係非常重要。你個 role， 你嗰個角色係，好多謝師。係。